underrated 嘅一啲排面因素，其實啲人係忽視咗好耐咧。或者其實我覺得最 undervalue 嘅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啦。無論係做任何嘅 exposure 啦，你諗下點解你會有 exposure？除咗你俾錢買之外，大家知 SEO 有一個 term 叫 link building，大家成日喺度，我要出篇新聞稿，然後等咁乜，唔好搞咁多啦，你直接識嗰個 editor，你識飲杯咖啡食個飯用。係啊，咁佢就會話俾你聽佢哋要乜㗎啦。冇啊，啲人就係忽視啫，可能啲人就係咁寫，寫個人寫。係啦。原來仲有好多，即係當係一個生意一個 branding 咁樣去 run。最 undervalue 同埋好多人冇做啊，所以你喺呢個位度打咧，其實咧係相對易啲嘅，因為你鬥 content 咧，哇！你鬥到逐隻字去砌咧，已經好細，其實冇分別㗎啦，係，其實冇分別㗎，你仲可以喺邊度 differentiate 啊？其實就係你同人之間嘅 relationship 咯。我學到一樣嘢咯，就係 Ringo，我哋遲啲食多啲飯。